已經4/5嘅賓賓已經 cut 咗4/5啊，唔係4/6啊嘛，差唔多啦。呢個陪你一齊未 cut， 邊個夠膽咪再嚟 cut 一 cut 咯，好容易啫嘛，唔係我 cut， 你嘅老闆、你嘅 boss 唔滿意咪 cut 咗你咯，又唔係我嘅啲錢，你 boss， 你唔中意 boss， 呢蝕盡就吊頸死佢咯，再唔滿意嘅就 cut 你嘅班，你話你強大啊嘛，你咪強大起來吧。殺一儆百，以儆效尤，做釘我。